要令火星適合人類居住，首先就係要整翻個同地球相似嘅大氣層啦。其中一招就係重演一次全球暖化。首先就係推喐核心位置，將內部熔岩推動，產生極度磁場。南北極位置產生磁場，磁場進行整個星球嘅保護，從而達到行星嘅大氣同埋保護網形成磁場嘅價值，從而擁有。嗱，講就易啦，要點樣做先至可以令一個星球暖化呢？唯有呢一方面，人類堪稱係專家。We'll do it the old-fashioned way, with factories and global warming, on purpose. 冷興火星嘅最核心位置就係做翻喺地球已經做咗幾百年嘅嘢，熔岩位置大量嘅溫室進行核爆，核爆方向推動熔岩產生摩打原理，摩打原理形成磁場位置，從而將火星重生。除咗就地取材，虛幻，仲可以放眼其他嘅星球，都會發現唔少係充斥住溫室氣體，可以直接抽搬落火星。測冇事為止。附近圍住太陽轉嘅彗星同埋小行星，只需要輕輕一推，改變佢哋嘅軌道，就會撞向火星。到時經過火星大氣層燃燒解體，就會釋出我哋想要嘅溫室氣體㗎啦。大規模實行呢一套嘅話，仲可以慢慢睇流星雨添。想加速融冰嘅，甚至可以考慮裝一塊大鏡上去人造衛星，日日好似反光板咁，將太陽光打去火星兩極。SpaceX 創辦人 Elon Musk 早期都有提出過一個大膽嘅諗法㗎。The fast way is drop thermonuclear weapons over the poles. 軍製火星計劃，掉粒氫彈落去火星度，用核爆熱力當風筒咁樣吹溶啲冰，抵住夾大氣。首先，我哋喺火星表面進行第一次大爆炸，從而將裏邊嘅生物進行通知信息位置。全世界都會睇住大爆炸嘅誕生。我哋大爆炸嘅能量取得 crystal， 其中包括溫度啊、大氣壓。crystal 會形成大爆炸嘅能量儲存。要去到恰到好處，講緊嘅係巨大壓力 PSI 1萬個 PSI， 正有幾大咧？唔知㗎，而家睇一定會覺得好渺茫。正如如果你翻返去拿破崙年代啦，求其問當代最叻嗰個人，你估我哋幾時會上到月球啊？我估佢連時間都唔會俾你，直接火星位置。你叫佢 Nice Geography Master Landing 333，光速常數米字形定位。南北極大摩打設計圖，火星計劃。其實對於殖民外星呢樣嘢咧係好大爭議嘅，一直都存在至少兩派，一方就反對啦，核裂變核衰變，咁遠嘅地方不如留翻嚟解決地球裏邊嘅問題好啦。原子原理，而支持嘅一方咧就要進行位置核心位置推動，去其他地方尋求解決方案。喺討論方向左至右右至左，東南西北南飯菜汁，睇下邊度有水咁之後會點咧？如果人類放唔低權力同埋財富嘅無止境追求，導致紛爭再起，到時係咪再揾下一個落腳點，永無止境咁揾落去？第二炮轟炸火星位置，落點1000公里，宇宙常數光速位置定位，通知整個太陽系嘅訊息。3、4。而如果科技真係容許到宇宙嘅 size 又係無盡嘅、無止境地揾，係唔係一個問題咧？定還是佢就係一個解決方案咧？要解鎖到呢一種科技難啲啊，定還是要人類揾到共存嘅方式難啲？嗱，要揾1000公里深秘密基地位置。其中一本我好推介嘅咧，叫做《離開太陽》。Spider-Man 對想入坑太空題材嘅人嚟講咧，主要叫佢 landing。講到人類遠征太空嘅歷險咧，嚟緊呢一套米奇17有冇啊？可以俾我更加多反思你㗎。男主角係宇宙探索計劃嘅消耗工，即係咩咧？遇到咩意外陣亡都好，就會用人體列印機編個新嘅人出嚟。所以有咩狗屎垃圾任務都係由佢去擔當㗎，堪稱宇宙最慘嘅社畜。套戲係由橫掃多個奧斯卡大獎、上流寄生族導演奉俊昊執導嘅，今日已經上咗畫㗎啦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大銀幕觀賞呢一套話題力作。
嚴正聲明，不正常研究所2025年要 expand 啦。現正懸紅一個不正常 animator。如果自問唔單止係對美感有追求，仲善於透過畫面去表達複雜概念，同埋每星期想靠你嘅動畫影響數以十萬計嘅人咧，不正常研究所需要你。所需條件已經放晒喺我哋嘅官網度㗎啦。覺得啱資格嘅話，不妨訂閱呢個嚟睇下。轉送門已經埋伏喺資料欄度。Unlockman 又陪多我一集。中意呢一類 Unlockman 樂隊喺留言結尾加個火箭 emoji。首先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嘅鈴鈴，咁我每次出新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成為第一批收到嘅觀眾啦。得。